願耶穌的光照耀你嘅心。今日嘅靈修係喺加拉太書第2章13到14節，經文係咁樣講嘅：其餘的猶太人也都隨住他莊稼，甚至連巴拿巴也隨夥莊稼。但我一看見他們行的不正，與福音的真理不合，就在眾人面前對基法說：你既是猶太人，若隨外邦人行事，不隨猶太人行事，怎麼還勉強外邦人隨猶太人呢？願神嘅話語祝福聽佢話語嘅人。我哋睇到保羅同彼得嘅關係有咗一個180度嘅大轉變。早一啲呢，我哋覺得佢哋係福音嘅同工，向唔同嘅人群傳福音。點解喺呢度呢？保羅竟然就指責咗彼得，而且佢指責嘅方法係當住眾人面前指責佢。我想呢度有幾個意義，因為保羅所堅持嘅係福音嘅本質，佢嘅價值就係在於佢係跨文化、跨年紀、跨族群、跨背景嘅。但係當彼得一啲行為其實同呢啲福音真理走唔同方向嘅時候，保羅就勇敢咁企出嚟發聲。保羅喺呢度用嘅一個字就係莊稼，呢啲係莊稼嘅人，但莊稼呢，唔係各種武裝莊稼，唔係要嚟打仗嗰種莊稼，而係呢個莊稼就係假莊，就係假冒為善。OK， 假冒為善呢，喺耶穌時代，佢用好多喺呢啲法利賽人身上。法利賽人係宗教領袖，彼得都係，所以我哋知道宗教領袖真係好假。我想佢哋假，可能都有佢哋自己嘅原因。但今日神嘅話語提醒我哋，不管我哋係領袖，不管我哋只係一個信徒，我哋都唔好莊稼，因為呢個信仰嘅自由就係等我哋活出自己，然後活出神做我哋嗰個新嘅我。神等我哋喺福音入面重生嗰個我，所以我哋唔好莊稼，特別唔好喺福音上面莊稼。好唔好喺福音上面莊稼？我可以點樣應用呢？就係話喺呢一段經文入面，佢提到好多文化嘅影響。今日受割禮嘅先至配得上福音。呢度有一群少數嘅猶太人、猶太基督徒，佢哋有咁樣嘅諗法。但係福音嘅真理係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只需要耶穌，我哋唔需要其他附加嘅身份嚟成為一個真嘅門徒。所以我哋就唔好再莊稼。所以唔好莊稼嘅意思呢，亦都係我哋要把呢啲文化嘅包袱放低，將一啲階層嘅包袱放低。唔係話你有特別嘅膚色，你就是特別嘅，比某一種膚色仲要好。亦都唔係因為某個人有錢，佢就比窮人仲更加接近福音嘅真理。亦都唔係咁講。咁更加唔會係因為外表、性別、年紀，甚至係學歷背景。因為喺福音面前，每一個人都有機會，都係平等嘅。我想嚟緊主恩之家嘅浸禮，我哋會有2個奶奶會嚟參加呢個浸禮，喺眾人面前做見證。佢哋係屬於主嘅，佢哋跟隨主耶穌。喺不久嘅將來，我哋亦都會有一啲小朋友決定要跟隨耶穌，然後公開咁參加洗禮。呢啲都係我哋可以預見到福音嘅真理，令我哋自由。等我哋一齊安靜禱告。親愛嘅天父，我哋感謝讚美你，福音嘅大能令每一個人都可以領受，跨越咗種族、文化、年紀、背景、身份，我哋可以成為主嘅門徒，係幾咁大嘅福分。等我哋珍惜咁樣難得嘅機會，因為呢個世界不斷咁用文化、背景、語言，甚至係身份地位，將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分開咗。但福音令我哋合一，等我哋和好，就求主你呢個和平嘅靈、合一嘅靈，同我哋弟兄姊妹同在。等我哋喺教會入面一齊成長嘅時候，都感受到主你嘅恩典豐富咁樣喺我哋中間聽我哋嘅禱告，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，Amen。